點解咁快將永康堂交俾我啊？永康堂就係艱難時期，所以就需要你啲咁嘅年青人嚟主持大局咯。我老啦，冇晒魄力，我亦都唔想理咁多嘢。爹哋，你邊度算老啫？你就有魄力㗎。我自己知自己事。我近嚟嘅身子好差，你都唔想我捱出病啊？梗係唔想啦。咁你又好應該接我手，替我打理永康堂，將永康堂嘅生意搞得比我更好。年青人要有啲豪氣之係。你媽咪搞成咁，我好內疚。我要放低晒所有嘅嘢，同佢去美國醫病。為咗媽咪，我應承。咁至係噶嘛？你接手之後，千祈要記住，做事要小心謹慎，千祈唔好指意晒外人啦。凡事要親力親為。我明白你意思嘅。明白最好啦。契爺同廠長一向當你子弟輩咁，有咩緊要事，最緊要同佢兩個商量先。我會嘅啦。爹哋，咁舅父咧？我有分數。問世上有幾多麼？姐夫，你做咩搞掂話退休啫？少少胃病啫嘛，胃病醫得好噶，咁醫好咗之後，咪繼續喺度主持大局咯。世君，好多謝你嘅好意。永康堂本來就係容家嘅，我坐呢個位咁多年，都好應該退位嘅。係呀，姐夫，大家都係自己人，你講埋啲咁嘅説話做咩啫？世君，大家係自己人。我希望你第日可以幫到阿希，佢仲後生，唔明白做生意嘅困難。阿希係我外甥，我唔幫佢，我幫邊個？我打算將永康堂嘅15%嘅股份就撥歸你名下，咁你都係股東之一啦。藥廠有錢賺，你都可以分到紅利啊嘛。姐夫，你千祈唔好誤會，我幫阿希係出於一片好心，我唔係話貪圖小利啊。我知，不過永康堂呢係我外父創辦嘅，你係佢嘅仔，應該有份嘅。仲有啊，我打算升你做副總經理。咁阿希呢，有個得力嘅人喺佢身邊，咁咪會好啲噶嘛？你嘅意見點？姐夫，你咁樣照顧我，我仲有咩意見啫？總之你放心，我一定盡力幫阿希搞好永康堂嘅。咁啊最好啦，多謝你先。嗱，你今次啊卒之得償所願啦，又做得副總經理啦，又做埋永康堂股東添。阿坤哥，我啊真係唔明啦，嗰個老嘢做咩咁好死咧？哎呀，阿球，呢個世界係冇死錯人，你估佢真係咁好心想益我啊？佢想收買人心，佢驚住第日自己退休之後咧，阿希搞唔掂個檔攤，咁啊俾多少甜頭我，等我一條心幫佢個寶貝仔。哦，又係喎，你說得對，哈哈。俾得個15%，我就想我一條心幫佢，即頭當我細路。今日你想點啫？想點啊？除非我冇機會啦，一有機會我成間永康堂掠晒佢。咁大口氣？哦，Lisa，講你又唔好睇小我哋坤哥喎嚇。而家咧乜嘢事啊，都係要睇下我哋啲忽得生意順順利利，係嘛？
如果順順利利啊，嗰陣一有咗銀呢，我哋就要風得風，要雨得雨啦。喂，講起呢忽得啦，嗰件事進行成點啊？你放心，聽日就出發，如無意外呢，好快脆有銀。有銀啊，有銀佢就知道我容世君犀利啦。嚟，預祝我哋成功。飲杯。我就係怕你操心，所以一切安排好晒先至話俾你聽。我咁做，你贊唔贊成啊？如果唔贊成嘅，我可以重新安排過㗎。我贊成。贊成係最好啦。我機票都買咗㗎啦。嗱，咁我哋可以安安樂樂去美國啦。係。我以前一直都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，我真係我哋都老夫老妻啦，仲講埋呢啲嘢做乜嘢？我但求你開心。阿爸講得啱，佢話你係一個好人，幾十年嚟佢咁信任你，真係冇信錯到。國碧，唔好咁啦，咁大個人咯，仲好似細路仔咁。得啦，正式移交手續辦妥啦。阿希，第一個恭喜你先。多謝。由聽日開始呢，阿希就永康堂嘅董事長兼總經理。希，你上去做啊？一定。恭喜你。多謝。恭喜，多謝。媽咪啊，俾啲心機休養下。你都俾啲心機打理永康堂啊！得閒呢，打多啲長途電話嚟同媽咪傾偈。我會㗎啦。大姑奶啊，呢度嘅嘢你放心得啦，你一路成功咧。有心。咁啊，你同意晒啦喎。梗係啦。啊，係啦，希啊。如果藥廠有咩事呢，記得問契爺啊。我會㗎啦。唉，你就唔使掛住嘅，你兩夫妻當係保密語。你啊真係啊！家姐姐夫，好在我及時趕到。點解走到咁急啊？哦，冇，我走去買兩個花環送俾你哋啊嘛。係呀，老唔老土啲啊？要嘅，一定要帶佢。呢次你哋去美國啊，喜事嚟噶嘛。使乜咁客氣咧？姐夫，你都有講。得，我揸住得啦。要嘅。多謝你好意。好啦，你快先啦，我哋夠鐘上機㗎啦。順風喎，好，再見啦，再見。等我嚟。拜拜。打電話。我得閒啊。虛擬情人已經喺 TVB Anywhere North America 上架啦，北美嘅觀眾想即刻收睇，快啲去下載呢個藍色 app嚟睇免費嘅劇啦，煲劇啦！